繼續都係2024年嘅爆 MC 啦，咁我哋嚟到第14條啦，咁啊繼續都係關於 evolution 演化或者進化嗰一課啦，咁一齊望一望條題目啦。咁啊，Darwin's finches are a group of small birds isolated on the Galapagos Islands. These birds show variations in forms and function of their beak as shown in the diagram below 啦。咁啊，關於一 group 咧好出名嘅雀啦，就叫達爾文雀啦。咁啊，呢堆達爾文雀俾人隔離咗喺一個大陸上面。咁啊，下面嘅呢一個 diagram 呢一幅圖啦，就顯示咗佢哋呢堆雀佢哋嘅唔同 forms 同埋 function of their beak，即係佢哋個嘴咧，佢哋個用途啦，同埋佢哋個樣咧都唔同啦。咁啊，望一望啊，咁啊呢度有一 group 雀，咁其實分咗四大 group 啦。咁啊，一 group 咧就專門食生果嘅，另一 group 咧就專門食啲昆蟲，有一 group 咧就專門食啲仙人掌，而有一 group 咧就專門食啲種子。咁啊，題目就問到啦喎。What is the significance of these variations to the survival of Darwin finches on the Galapagos Islands？咁啊，重點 significance survival of Darwin finches。咁啊，呢條題目好多同學仔都流失咗一樣嘢，就以為佢就問你哦，significance of these variations，究竟呢一啲 variations 有咩重要性啊？但係佢講明條題目係，我想要知呢啲 variations 對於佢個 survival，對於佢哋呢堆雀嘅生存有乜嘢重要性？係成 group 喎，佢 finches 啊嘛，係成 group 雀嘅生存有乜嘢重要性？咁所以同學仔一定要小心呢條題目嘅字眼。咁啊，呢條題目其實唔難做嘅，好多同學都係揀 A 或者 dot 噶啦，B、C 就冇乜可能揀噶啦。咁所以我哋好快咁樣排除咗 B、C 先啦。咁啊，B 嗰個講咩？They can distinguish each other by their beaks，就係話哦，佢哋咧個嘴個 form 同埋 function 唔同喎，咁所以佢哋咧就可以分辨到對方係屬於邊一 group 嘅雀啦。咁其實佢哋分辨到大家，即係我認得你，你認得佢，咁其實對於佢哋嘅生存有咩幫助啊？係冇噶嘛。咁所以其實就唔揀得啦，boy。咁啊 C 啦，they interpret to produce offspring with more variations，就話哦，而家有四 group 唔同嘅雀喎，佢哋有唔同嘅 variations 喎，咁所以佢哋咧就可以產生嘅 offspring，佢哋產生嘅後代就可以有更加多嘅唔同喎。咁其實對於佢哋嘅生存又有咩關係咧？都係冇乜關係噶嘛。咁所以唔應該揀啦。咁啊，得翻 A 同 dog 噶啦喎。咁 A 同 dog 我會揀乜嘢咧？我會揀 dog。點解啊？咁我哋解釋下先啦。咁啊，dog 其實都係正確答案啦。咁點解係 dog 啊？They have different ecological niches to reduce competition。佢哋有唔同嘅生態位啦。中文嘅同學仔 niches 即係生態位啦，我哋寫低。因為其實而家講緊佢哋大家食嘅食物一唔一樣啊？條題目唔一樣啊嘛，有生果、有昆蟲、有仙人掌、有種子，即係佢哋食嘅嘢唔同，咁所以令到佢哋之間嘅競爭會唔會多咗啊？唔會咧，反而令到佢哋競爭少咗啊嘛，咪正正就係 Dot 呢度講嘅嘢咯，reduce competition，令到佢哋之間嘅競爭少咗，咁所以咪允許咗佢哋可以共存咯，同大家互相共存咯，咁咪可以令到成 group 雀呢個 finches。成 group 雀可以得以生存得到咯。咁所以呢一個 dog 嘅答案就係考評局想要嘅答案啊，就係想你去諗一樣嘢。哦，原來咧點解去學呢個重要性可以令到成 group 雀可以生存得到啊？就因為佢哋喺個生態入面有唔同嘅生態位啊嘛，佢哋食嘅嘢都唔同，令到佢哋之間嘅競爭少咗。競爭少咗之後，佢哋咪唔會互相自相殘殺咯，或者互相競爭食物咯。咁咪令到佢哋得以生存得到咯。但係好多同學仔就以為，哦，因為呢課 evolution 啊嘛，一定係關於 natural selection 噶啦，咁所以諗都唔諗，揀咗 A。但係同學仔諗清楚先，the variations promote natural selection。其實你 promote natural selection 係指緊物競天擇，適者生存啊嘛，即係某一 group 雀係會得以成功生存得到，而可以繼續不停繁衍下一代啊嘛，係咪？咁其實呢一個對於 survival of Darwin finches 嚟講係冇幫助嘅喎，因為對於我哋成大 group 四 group 咗嚟講，其實唔會四 group 都 benefit 噶嘛。咁所以其實 A 就唔係答緊佢而家想我哋答緊嗰樣嘢係 survival of Darwin finches 呢樣嘢啦。咁所以 A 咧我哋係唔會揀嘅，而當年考評局咧亦都 A 唔會係一個答案咯。咁所以變咗係 dot 先係正確嘅答案。咁啊，同學仔順便學多少少啦。咁啊，有好多同學咧，其實你去到 ecosystem 嗰課啦，咁其實你都唔記得咗 niches 係啲乜嘢嚟嘅，即係生態位係啲乜嘢。咁啊，記住生態位我哋可以由啲乜嘢去判斷咧？如果你有做 past paper 長題目嚟講，你會記得某一年有一隻蟹，有兩 group 蟹啦，一 group 蟹就喺個中間嘅海岸邊啦生存啦，一 group 就係岸邊嘅下邊嘅位去生存得到啦。咁其實佢哋都係有唔同嘅 niches 嘅喎，點解啊？因為 niches 其實可以由啲乜嘢去判斷啊？可以由唔同嘅 temperature 啦，
唔同嘅食物啦，即係今次呢條題目考嘅嘢啦，different food source 啦，仲有可以係啲乜嘢啊？佢哋嘅 space 啦，即係佢哋 occupy 嘅 space 啦，就係呢三樣嘢去判斷噶嘛。咁所以今次呢條題目其實考緊啲乜嘢啊？咪就係考緊你第二樣咯。different food source 咯，所以佢哋咪可以 reduce competition 咯，咪就係考緊呢一樣嘢咯。咁所以同學仔，你記住，千祈唔好以為呢一課 evolution 就即刻衝去揀 natural selection，你咁樣就會俾考評局覆 fix 咗噶啦。咁所以你有冇諗過點解去將 promote natural selection by A 啊？就係氹啲同學仔啊，見到 natural selection 即刻衝去揀，跟住見到 B、C 又唔啱喎，D 嗰個就leaches 喎，應該關於 ecosystem 嗰課嘅喎，唔係關於 evolution 嗰課嘅喎，就唔去理佢啦。但其實同學仔我成日講過一樣嘢，你記住唔同課題之間一定要識得 integration 整合，整合係好重要，千祈唔好將每個課題獨立咁樣去讀。你要記住每一個課題同每一個課題之間一定係有關係嘅，因為我哋成課叫 biology 啊嘛，生物啊嘛，係咪？咁生物其實我哋係讀緊唔同嘅 system、唔同嘅 ecology、唔同嘅環境，其實佢哋全部之間都係 related 嘅。咁所以千祈唔好逐樣逐樣分開拆散嚟讀。如果唔係你 bio 其實你唔會高分咯，你去唔到 level five or above 呢一啲境界。你靠背靠讀熟每一課，其實你最多都係 level four，比盡 level five。你去到升位，一定係要識得點樣 integration，識得整合。咁啊，望一望啦呢個題目啦，當年有幾多同學仔答得啱啦？咁啊，揀啱 doc 嘅同學仔有66%啦，咁其實都唔係話太差嘅。不過好多同學都俾人 fit 咗去揀 A，咁啊，希望你唔係俾人 fit 咗嗰個啦，而係揀得啱，係正確答案就係 doc 嘅同學仔啦。